線，豪華光線係咩嚟啊？俾豪華光線照過，任何嘢都會變得好高級噶。哎呀！唔使多謝我。好憎你啊！你即刻還完啦！同埋靜香，我始終覺得而家咁嘅樣係好睇好多啊！再見。好痛啊！哇！連哆啦 A 夢都變得高級咗啊！就我哋屋企變得高級啫！好犀利啊！好高級啊！間屋咁大，其實都幾攰㗎。你行快啲啦！就話冇可能唔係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將更多嘢變成高級先至得嘅。你個馬利變咗咁高級，咁唔係好好多咩？但係我中意原本嗰個馬利啊！將佢還原啦！馬利，對唔住對唔住，我即刻幫你哋還原啦！嗰啲嘢就算係舊，不過仍然係最好嘅。